it how you love me electric like you do. Love it how you love me electric, always you. Love it how you love me electric, electric. I love it how you love me a lot, love me a lot, love me a lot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而家已經到咗機場啦。點解我哋又嚟咗機場呢？因為我哋要翻香港過年啦，耶！其實我哋今次翻去嘅行程咧都幾緊密嘅，同埋都幾趕下啦成件事。咁我哋年29翻去啦，咁初3就會翻嚟㗎啦，因為初4要翻工啊嘛。所以成個行程咧基本上係，雖然我哋係翻去5日啦，但係計埋飛機嗰啲咧，其實我哋係得3日時間，即係喺個市區嗰度遊走啦。基本上我哋翻去都係陪屋企人啊，同埋要拜年，都冇乜時間做自己嘅嘢。我聽講咧 Terminal 4新開咗一啲遊樂設施，係即係有機打同埋一條超級長嘅上滑梯可以俾小朋友玩咯。本身想去上，我都想上嘅，但係咧因為太遠啦 ，Terminal 4要再轉巴士過去啊。我哋睇個勢應該都係唔夠時間㗎啦。Terminal 4咧，我聽講就係要搭國泰，咁就可以去 Terminal 4咯。買咗豬肉乾，我哋而家就 check in 咗先，因為驚一陣間多人要排隊啊。趁而家坐低食嘢咧，同大家 share 下呢個香港入境政策。其實而家係簡單過以前超級多咯。而家就係你打齊針咧，你出發之前填咗佢嗰個網上健康申報表啦，咁佢就會有個 QR code 彈咗出嚟嘅，咁你 save 咗個 QR code，咁就 OK 㗎啦。同埋就起飛之前48個鐘，自己喺屋企做翻 ART test。咁入到香港之後咧，亦都冇咗以前嗰啲咩黃碼、紅碼、健康碼嗰啲，而家全部冇咗㗎啦。成件事就方便超多咯！落咗地之後，亦都唔使再去社區中心做 PCR test 啦。佢就 suggest 大家可以做 ART test 監察住自己咁樣咯，純粹就係咁，即係變相已經係免隔離啊！而家落咗地之後咧，就已經可以周圍去啦，冇任何限制。呢個腸粉咧，之前我喺 Orchard 都見過佢有分店啦，我已經好想試，估唔到機場都有喎。我哋而家咧已經過晒 X-ray 嗰啲，因為呢邊咧其實就唔興check in 嘅時候咧擸埋你個袋嗰啲嘅，係你 check in 咗之後去你 boarding 嗰個機啫，跟住佢前面就會有個關卡咁樣，跟住之後就會 check 你啲袋咯。我唔知係咪因為呢班係香港機啦 ，X-ray 個位嗰啲職員咧好多都識講廣東話喎，仲要係流利嗰隻喎。咁我哋而家就等緊上機啦。我哋今日時間咧係預得十分之好咯，有多冇少啊！我哋班機係1點鐘啦，而家先係12點。鬆少少，仲可以有個時間去個洗手間斟下水咁樣。今次返香港咧，一如以往都係咩都冇帶嘅。我琴日喺 Lavender 執咗幾罐嗰啲餅乾仔咧，就係得嗰幾罐嘢咯，同埋我帶咗1件羽絨，因為香港而家都凍，就係咁多㗎咋。返屋企了。我想講我頭先咧上到機咧，都仲係唔記得戴口罩，跟住佢問我：你個口罩去咗邊啊？跟住我先記得，哇！竟然有冚家立體啊！而家出境呢間 currency exchange 係未執㗎，上次應該係冇開咋。佢上次係咁話執咗咯。機場真係好。一出嚟嗰間酒店都執 Q 咗咯。唔係執咗嘛，閂咗咋嘛？裝嚇會閂嘅咩？我哋到咗香港啦！我哋落機咧，即刻開翻個篋攞件羽絨出嚟着。雖然味道係10分凍啦，但係一件短袖咧真係唔夠打啊！同埋頭先見到咧，如果你唔係香港居民嘅話咧，其實你落機要填一張好似係實體嘅健康申報表嘅，唔知係平時入境已經有定係因為疫情啦。我哋而家一落咗機之後咧，就要即刻返屋企食飯，超級趕。Hello， 大家初2快樂！今日咧我哋
哋就嚟咗車公廟，準備去行個大運啊，拜個靚神啊！我咧今日做勁紅當當啦，跟住佢今日咧都戴咗一個超級紅嘅口罩，跟聽兔年啊，有個兔仔喺度。兔仔唔知喺邊度。我哋頭先咧就喺大圍站出嘅，咁一出嚟咧已經好多姨姨啊喺度賣緊啲香㗎啦。咁我哋頭先買咗啦，10蚊一紮。聽講咧，其實車公廟入面咧，每人淨係可以帶3支香入去咯。其實通常啲人咧都係初三會去車公廟啊或者林村嗰啲啦，因為初三赤口啊嘛，咁就唔會去拜年嘅。咁但係其實因為初二咧就已經係我哋留喺香港嘅最後一日啦。其實咧香港就唔係好似新加坡咁度度都有單車徑嘅，咁主要就係新界線比較多啦。你見到紅色呢啲咧，成條都係單車徑嚟嘅，即係你喺九龍區或者港島區咧，基本上就唔會見到啦。但係因為我諗咧車公廟嘅人流太多啦，跟單車徑咧又已經封咗啦。我哋而家其實咧就係打緊蛇餅入車公廟嘅，因為實在太多人啦。其實咧啲人 suppose 好早有嚟嘅，我哋而家已經成12點鐘啦，我哋係算晏嗰堆咯，即係啱啱瞓醒，跟住食完早餐再買條絲嚟過嚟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！我哋而家一直喺度打緊蛇餅，但係總算係已經過咗對面馬路咯。我都幾耐冇試過咁逼下。好啦，終於入到嚟啦！其實冇我想象中等得咁耐嘅，我諗1個鐘內啦，大半個鐘都搞掂啦。我哋而家去裝香先。你都係90啊？你求乜嘢？我都係90喎。你求乜嘢啊？我唔話俾你聽。搞掂啦，終於出翻嚟啦！要拜嘅都拜晒啦，要求嘅都求晒啦。咁出邊咧有個市集啦，係有啲風車仔啊或者吊飾嘅。我諗住買個翻新加坡擺咯，因為真係新加坡好少見到話呢啲咁 mini 嘅吊飾風車。最後一日喺香港啦，其實我哋今日就要飛翻新加坡啦。跟住我哋兩個咧，琴日夜媽媽走咗去睇戲，睇黃子華嗰套《毒舌大狀》，都幾好睇嘅。但係咧睇完戲之後，我哋係成3點先瞓覺咯。而家兩個人都唔夠瞓。一如以往啊，我哋永遠都係吉喼翻嚟，跟住係爆喼翻新加坡咯。我喼咧真係從來都未試過咁爆，我仲要加咗呢條嘢固實佢 ，just in case 佢會爆。Yeah, I was so naive, thinking that you've only felt this way for me. You always tell me I'm the only one you wanna be with, so why can't I believe it? Yeah, old boyfriends kinda scare me, cause they all got a little bit of history with you. Even when you try to tell me, I got no real reason to worry. My mind starts to imagine things that never happened. I start to believe that you're